Three, two, one, go！ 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次呢一連幾集都會分享我哋去邊度還神嘅，又到年尾啦，所以都要去還返神啦。咁呢，今日我哋第一站就係去到上環嘅文武廟。出咗地鐵站之後，沿住路行，必須經過呢一條長樓梯呢，先會去到文武廟㗎。而家已經有檔口仔喺度寫緊揮春，做緊遊客生意啦。嚴禁自攜寶燭入廟喎，不過未開始。邊有得你咁多啊？而家3月15、2月1號，而家未係啊嘛？未到咯，未到，而家仲有1月。冇樹。嚟到文武廟啦！哦，呢度就係上環文武廟啦。我哋嚟還神啦，今日。我嚟還神好日子。逐都入咗嚟。大家知唔知究竟呢一間廟其實拜咩嘅呢？咁佢主要呢就係拜文昌帝君啦，同埋關帝佢哋一齊咁樣合拜嘅。咁就係主要俾一啲讀書嘅同學仔啦，佢想考試好、讀書叻啲嘅話就拜拜啦。同埋如果你係打工人想升官發財嘅話呢，都可以嚟呢一度拜一拜。唔記得咗啊！記得咗冇辦法。係咯。我入啊，媽子，你攞一份。接唔到添。今日拍攝嘅時間係1月中，人流都唔算太多，反而旅行團就比較多啲。年尾嘅時候，呢度應該係會人頭湧湧㗎，所以我哋吸取過往嘅經驗，今年都係早啲過嚟呢度還神啦。有冇位啊？一支咁插啊！呢啲唔好一集啊！支咁插。
基本都插晒，我都你插晒咩？啲錢未得。呢度嚟呢兩個。高咗啊！係咯，之前冇咁好高嘅，我都摸到我兩粒嘢啦。之前都冇咁高啊。帶阿媽去烤股啊！Hello， Muy bien。咩啊？唔知喎，唔識聽啊。3碼。Three times。Oh, come me. Aspetta che ti faccio la foto, ragazzi. Ok? Ok. E cosa hai fatto? Con la... Adesso che porta bene 3, porta bene. 唔知咩話？撞到好多外國人啊！佢成團嚟嘅。幾團啊！呢個咪鬼佬廟，嗰個泰國廟。係咯。我先睇睇先，你唔使。佢已經行幾人流團嚟㗎？唔係啊，佢行人流入去啊，即係嗰啲10幾個入去先，跟住費事逼啊。佢一車啊50幾人啊。幾架車咯。又跟住一齊去隔離，我哋觀音廟都拜唔拜下？通常我哋去完文武廟都會過埋隔呢一個觀音廟㗎喇。呢個觀音廟呢，真係遇到好多外國人，佢哋全部都喺度影緊相。
每次拜拜之後呢，我都會不停咁樣流鼻水，唔知大家都會唔會有呢一個情況出現呢？塞唔到嘴入啊！再入啲得唔得？好，禮成，我哋第一站嘅環城呢就完結啦。呢一次視頻分享亦都到此為止，大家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